第三條片啊，同一日3條片，我真係掙扎啊！呢3條片我哋約咗星爺去玩個 game 咁咧，星爺去咗廁所，所以我哋而家等佢。玩個騙子酒吧先。騙子酒吧我哋起個私人先啊，5張牌。5張牌，我哋企個5張牌，4要藥水啦，呢3個人，私人費事俾人哋加入咗。Angel 卡即係天使牌要啊，惡魔牌都要啊，跟住。你喺邊啊？我起緊咧，等我一陣。3、2、1開始，我整咗。個密碼係62238。62238。62238，兩個2，62238。好，開始。開始。好。有天使牌、惡魔牌。惡魔牌咧就可以令你直接令其他2個人都死。咦？傾過啊，出3支傾先，我唔知你信唔信啊？你最好唔好信啊！One king。睇呃唔呃到你。Liar。點玩㗎其實？嗱，個積係8達嘅，個積可以當 king， 可以當女，都係當煙士。如果你不幸入咗一支藥水如果係 headshot 嘅話，咁嘅嘢。跟住我睇牌。哇，幾靚喎！3 kings。1 king。1 K。我想講嘢，你剩得2條命啊！我剩咗3條命。3 kings。你覺得我信你咩？你邊有咁多啊？我有啊，你。Liar。腸粉。又要飲啊！就要飲。你好心你飲下啦。就算我哋2個假嘅，咁如果我哋加埋都有4個傾啊，咁而家得5個傾，如果出3個傾，咪等住俾人打。我明點玩啦。2條天啊！出邊嗰隻咩話？天使啊！我派咩啊？天使 A 啊，係啊 A 啊。天使。1 ace。3 aces。1 ace。1 ace。哦，你講我呢鋪一定輸咯。1 ace。Liar。咁乜鬼？點解會嘅？我都唔知啊，搞乜鬼啊！我都唔知搞乜鬼。喂，剩低1條命喎！你就死喎！你金魔就死喎！我頭先嗰鋪1隻 A 字都冇啊！黐線。2 aces。
1 ace. One ace. One ace. 你覺得我順你咩？仲有 Ace。我呢鋪一隻 A 都冇，你叫我點玩啫？ 3 aces. 你做咩啊？ 1 ace. Liar. 啱啱啊？喂，點解佢補血嘅？喂，點解佢又變咗4支啊？喂，而家得你會死喎！而家我同佢仲有3條命，但係你係剩得1條命喎。你今鋪賴嘢就真係賴嘢喎。A 市局都話咩啊？ ，A 市局，A 市局。 1 ace. 大佬，我啲牌咁黑嘅。 4 aces. 不如你要我今次搏命啊！死！你覺得我 Liar. 有咩咁上啊你？有咩咁上？呢啲啦，呢度我有咩咁上？唉，執翻去。玩個八婆嗰個啊！好啊，唉，各位可能唔知係咩 game，但係只要你哋聽我講咗一次之後，你哋就會醒起係邊個啊！得嘛？好，到底嗰個係何風神聖呢？我哋好快就揭曉。喂，星爺，星爺，係，喂喂喂喂，你還好嗎？你還好嗎？你望我唔係幾好啊，星爺。星爺。你喺邊啊？啊！我而家用咗我嘅李世民嘅帳號入咗，我而家又用翻我嘅 Deptopper 嘅帳號，而家我兩個帳號都入咗嚟。我而家咧就係、我而家嗰個 Deptopper 個帳號先係拍片，我李世民個帳號係 po 李世民，我 Deptopper 嗰個我放秦始皇嗰個，亦都會放李世民。你入嚟我你嗰度滿人啊？我嗰度滿人。有你玩咩嚟㗎？你做咩啊？而家？我都唔知。我加入你。你玩咩嚟㗎？喂，我加入你，跟住你又退咗 M 點啊？唔知你啫。玩嗰個 School Time 嗰個啊，School Time 嗰個。即係嗰個阿婆啊！唔知點解講到佢之後，我好想笑。各位，又係勾起啲唔好嘅回憶啊！就咁講，我用李世民嘅帳號玩，定係用 ADV 嗰個玩？但係我兩個帳號一齊用咯。算啦，都李世民我之後先用啦。等先，冇入去住。冇入去住，我兩個帳號都冇入去。你入去邊啊 ？Where are you？ Where are you？ 你入咗去未啊？我入咗去啦，我已經入咗去個 game 啊！你喺邊啊？我未見到你喎。
啊？咦？但我度顯示佢已經嚟咗喎，但我又見唔到佢人喎。啲人喺邊啊？啲人嚟㗎。我見到你啊！我見到你啊！你喺入口嗰邊啊！你都未行嘅你，係咪呢個？哦係啊！喂，你都未行嘅你都未行，唔怪得見唔到你啦。喂，老細，老細，老細，你講好未啊？而家我哋仲望到星爺仲喺度，呢個咁大隻就係佢啦。係，星爺行過嚟啊！哦，我見到你，行啦，前啦，前。入去。我兩部機都入咗去。我諗住係咁嘅，其中一部機專登死，跟住另一部機咧就去觀戰，咁樣。咁我兩部機都拍到蝕啊，咁樣。唉，個樣真係，佢有少少海綿寶寶嗰個樣啊，個樣。個好似鞋面爆爆啊個樣，好死咁到十級，唉！哇，鎖住我添，點咁絕啊老細？唉！咁你開咗？咦？我仲定價喺度喎。如果大家唔知道發生咗啲咩事咧，因為我兩部機，而家我一部機，第一部機咧個網有啲慢，咁我第二部機咧有啲點睇啊？咁歡迎大家喺相互睇嘅視覺，呢個視覺。我而家兩部機喺度搞笑㗎，明明同一個人對白，但有同兩種視覺，一個我嗰邊視覺，一個係老師嗰邊視覺，唉，笑死我！一個仲搖緊頭，一個仲未搖緊頭。哇 ！3 hours later。咦？喂！我都唔知我到底喐邊部好喎，而家。你驚喐你玩開嗰部咯。啊，咁我應該，我喐我而家玩緊13分鐘嗰部啊。因為我而家仲有一部係觀戰。不如咁啊，我揾一個吸引火力，跟住我哋趁機賺啲嘢，得唔得？你話好嗎？哇！發癲啊！個癲婆發癲我，就快啲先，快啲先。走先。我而家玩緊 ADV 按住個尿性一定係嗰邊出。啲真係行嗰邊啊！
哇哇！走先啊！好危險啊！唔可以喺度逗留啊！再逗留我驚人俾佢殺咗。哇！你又似你啊！啲人引個怪過嚟好偏啊！等先。各位，我哋將個視角去星爺嗰邊。哦。我而家個視角咧，一邊係我，一邊係星爺嘅。大家想知道佢喺邊嘅話，咁就要睇我呢條片。喂，你嗰邊有個木塊，做咩唔用啊？唔係做咩唔執啊？我有鎖頭添。嚇？咁多嘢咩？咁多嘢俾啲我嘛，我咁少。我見到你，見到你，我放木頭先。哦，做得好，拍手。啱邊度咁遠啊？哇，幾勁得！我可以買橙㗎喎，我有15金幣買個橙先。買咗個魔法書而家，仲有2蚊雞，再買個鎖匙。好，死晒。哇，咁浪費嘅佢。咩啊？好浪費佢。佢仲。你真係打算喺呢度用啊？直接。你係咪打算咁樣？跟住如果就喂。黐線。黐線。即係執多啲金幣買到部機。哇！執多啲先。呢度忽略咗個劇情先。我哋第2條定係點咧？試下我同時播放啊！一個弓箭，其實我而家玩緊嗰部機就係我嘅視角啦，跟住我死咗嗰部機咧就係你嘅視角嚟嘅，所以我直接幫你宣傳埋添。我之後 send 條片俾你啊，跟住你商家去你嗰邊，你商家去你。
就冇咁好彩啊！咦，又似係啊，直接傳送到佢嗰邊。咦，搞掂！哇！我爭3個啊，而家左右2個窿。買唔到個橙啊！我爭3你蚊先買到個橙。夠唔夠買梳打水啊？梳打水，因為金鋪佢都會用梳打，因為金鋪會玩梳打啊佢。金鋪佢可以用梳打水，所以你買梳打。我有2個梳打，跟住3個補血。喂 A 要唔要補血啊你？好，佢唔使，我有2個醫療包，1個繃帶。我有3個繃帶，你俾1個醫療包我啊，我俾1個繃帶你。我執咗3個，啱啱我執咗3個繃帶。我都有新開咗個 account 嘅，而家加你嗰個，1個嗰個。嗰個係咪校長嚟㗎？嗰個男嗰個，個男嗰個係咪校長嚟㗎？哦，係啊。哇！頭先冇見過校長，之後，校長飲咗蘇打水代表會係飲酒啊！點解會亂噏？哇！可唔可以罰搖頭添！收垃圾嘅？哇！我舉報個校長飲。喂，等先。快啲好你賺咗好多錢，溫大等啲嘢，交易現場。
隻，仲有得3隻。spare book 即係魔法書，所以我暫時冇事。啱啱又及時用咗，所以而家冇壞嘢。咦冇事？咦過咗啊？哦，我15蚊雞喎而家。我而家都係16蚊，買個橙啦而家。我已經有橙，我唔買啦。咦？喂！咦？我買唔到嘢喎而家。我而家買唔到嘢啊！咦？有。魔法書必須要攞晒。我而家有4個繃帶，一個急救包，一個天羅地網，跟住一個橙同埋兩個魔法書。我而家一個魔法書，跟住之後一個鹽包，兩個鹽包，繃帶，我諗住一個繃帶。我而家係4個繃帶，跟住一個醫療包，一個陷阱，跟住一個夠啊！補血先啊你！
你喎！我唔使玩啊！官戰嚟啊！而家兩部機都係官戰嚟。哇！咦，啱啱完咗之後，你而家又嚟？我幫你望下而家仲有幾多人？我哋完啊，我哋走啊，走啊！